Hello，大家好，今集係我哋帶路人入門教學嘅第5集。咁今集咧就會補充翻我哋起課所需要嘅剩低3樣知識啦，分別就係天象、六親同埋盾桿。咁首先啦，天象，咁天象咧就係有12個嘅，由貴人帶領啦，分別係貴人、騰蛇、朱雀、六合、勾陳、青龍、天空、白虎、太上、玄武、太陰同埋天后嘅。咁我哋寫落課式嘅時候咧，我哋通常會用下面嘅簡寫啦。咁我個人就會簡寫做貴蛇雀合勾龍空虎上元陰后嘅。咁你可以有自己嘅簡寫嘅，譬如話你簡寫做人騰朱鹿係啦陳等等都得嘅。呢個簡寫點樣冇所謂，只要自己睇得明就得噶啦。好，咁要知道貴人，好，咁要知道天象喺我哋課室入邊嘅應用咧，就要知道術數入邊嘅晝夜區分啦。咁喺術數入邊啦，我哋係卯時至申時咧叫做日頭，即係話上晝嘅5點鐘去到下晝嘅4點59分咧係日頭，而酉時至寅時咧係夜晚，即係話下晝5點鐘去到凌晨嘅4點59分咧係夜晚。OK，咁呢個記住先。我哋再嚟睇左邊嘅呢個貴人歌訣啦，佢就係甲戊庚丑未乙己巳申香丙丁亥酉未壬癸巳卯藏六申逢五人，此是貴人方。嗱，咁佢嘅意思就係咧，譬如話我哋睇第一句啦，甲戊庚丑未，佢嘅意思就係咧喺甲戊庚呢3日咧，丑未係呢3日嘅貴人。咁其中咧前面一個係晝貴人，即係丑係日頭用嘅貴人，後一個咧係夜貴人，即係夜晚用嘅貴人。即係話咧喺甲戊庚呢3日嘅日頭就用丑做貴人，喺甲戊庚呢3日嘅夜晚咧就用未做貴人。咁其餘如此類推啦。例如六申逢五人咧就係六申日咧，六申即係講緊新日啦。我哋五咧係晝貴人，人係夜貴人。OK，咁呢度都見到啦，前一位為晝貴，後一位為夜貴。咁下面呢個年末貴人咧，呢個 concept 咧就係未被使用嘅貴人為末貴。咁我哋係舉個例子啦，喺丙丁呢2日咧，譬如話我哋而家喺丙丁日嘅上晝我哋要占卜啦，咁我哋用亥做貴人啦，係咪？咁喺呢個時候咧，酉咧就係末貴啦，因為佢未被我哋使用，就叫做年末貴人。然後咧，我哋貴人如果排喺天地盤右上方呢6個格咧，我哋係要逆步。然後咧，如果我哋貴人咧係排喺天地盤左下方嘅呢6格咧，我哋係要順步嘅，即係順時針咁樣排。如果貴人落喺右上方呢6格咧，我哋貴人需要逆步，即係逆時針咁排。OK，咁我哋舉個例子啦，我哋睇下呢一課啦。咁我哋先排咗個3字出嚟先。第一課生剋月，第二課冇剋，第三課下剋上，第四課下剋上。咁有下剋上咧，就唔使理上一下啦。跟住一個未，一個亥，我哋用比用。咁月咧，佢係陰日啦，未係陰，亥都係陰，咁比用又用唔到咯。咁就要用攝亥啦。未嘅下神卯係重神，而亥嘅下神未係貴神。咁我哋孟心重錢貴當優咧，亥就唔用啦。咁我哋咧就係用未嚟做初出。咁三全未亥卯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可以排貴人咯。咁我哋月己係子申香嘅，即係喺月日同埋己日咧，我哋係子同埋申做貴人啦。咁其中子係晝貴人，申係夜貴人。咁我哋而家喺辰時占卜咧，辰咧係日頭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用子做貴人，我哋就喺子上面呢一個位咧寫個貴字嘅咯。然後我哋貴人係落喺右上方呢6格，即係咧我哋貴人咧就要逆步，逆時針咁排啦。貴人下一個係騰蛇，所以騰蛇就寫呢度。騰蛇下一個係朱雀，所以朱雀就寫呢度。咁樣逆時針咁樣排。OK，咁呢個時候大家要明一個叫乘嘅 concept 啦，就係天象同地支搭配。舉個例子，子而家咧係乘貴人嘅，因為貴人同子搭配啊嘛。又舉個例子，巳係乘白虎嘅 ，OK，未乘青龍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天地盤排好之後咧，我哋就將4課嘅上神啦，同埋三全咧，佢哋所乘嘅天象咧寫埋上去，就係咁樣啦。咁申咧
見到呢度啦，申係成勾陳嘅，子成貴人啦，未成親王啦，然後亥成螣蛇，然後咧我哋三全咧就寫喺地支嘅右手邊，就係咁樣啦。然後咧我哋再睇同一日嘅第二個課室啦。咁我哋睇呢日課三全係丑子亥。嗱，咁乙卯日咧，我哋要注意啊，乙卯日佢係屬於甲寅旬嘅。係啦，咁喺甲寅呢一旬入面咧，子同丑係空亡嘅。咁所以如果我哋三全我哋排到空亡嘅地支咧，就要喺天象嘅右手邊加一個雙圓圈嘅標誌。咁而家丑同子都係空亡啊嘛，咁所以丑同子嘅右手邊咧就要加一個雙圓圈嘅標誌啦。咁下邊呢一個圓圈加一點嘅標誌係咩意思咧？嗱，我哋睇亥呢個地支，嗱，甲寅旬空亡係子同丑啦，咁即係話亥佢本身咧唔係空亡嘅。咁但係我哋留意下亥咧，佢而家所處嘅地盤係子，子係空亡嘅，即係話咧，雖然亥本身唔係空亡，但係佢所處嘅地盤係空亡嘅話，咁呢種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加個圓圈加一點嘅標誌啊。咁呢種情況咧，我哋會叫做陷空或者落空嘅。OK，咁天象 OK 啦。咁下一個知識點咧就係遁干。嗱，遁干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就係當日所處嘅旬地支所搭配嘅天干。舉個例子啦，就係乙卯日咧，佢係屬於甲寅旬噶嘛。咁甲寅旬咧就有以下呢啲組合啦。嗱，如果你係呢個位置搞唔掂，你可以逐個逐個寫翻出嚟。咁我哋點樣處理遁干咧？嗱，我哋只要睇翻三全啦。嗱，我哋三全排到嘅地支，我哋要將佢所搭配嘅遁干擺喺左手邊。例如我哋乙卯日係屬於甲寅旬啦，未咧佢係己未，所以我哋初全嘅未咧左手邊就要加個己字啦。咁亥咧，亥係癸亥，咁所以亥嘅左手邊咧就要加個癸啦。咁最後咧卯咧係乙卯啦，所以卯嘅左手邊就要加個乙啦，就係咁簡單遁干。OK，咁最後一個知識點啦，就係六親。咁六親係術數入邊一個都好重要嘅元素啦。咁我哋六親關係咧就係以我哋生克關係嚟到決定嘅。嗱，咁第一個生我為父母，咩意思咧？譬如話你係某個地支，咁由第二個地支嚟生你，咁佢就係你父母啦，咁就係呢個意思。嗱，咁父母有啲咩意象咧？父母長輩啦，屋企啦，衣物。咁父母嘅意象咧就係一啲為你提供庇護嘅嘢，就係父母。同我為兄弟，即係話咧五行關係相同嘅天干或者地支咧就叫兄弟。咁兄弟嘅意象就係兄弟姊妹啦、同輩、同事、同學。咁所以咧有時會代表競爭嘅。跟住克我為官鬼，即係克你嘅嘢啦。咁官鬼咧係會代表丈夫啦、男朋友啦，同埋就係一啲管理嘅嘢，譬如話上司、政府呢啲係管理嘅，同埋一啲你唔中意嘅嘢，例如疾病等等。我克為妻財，就係俾你克嘅嘢啦。所以老婆、女朋友同埋一啲俾你掌控嘅嘢，例如財物等等。我生為子孫，咁子孫咧就會代表子女啦、後輩啦同埋醫藥等等嘅。嗱，咁我哋大陸人入邊咧係以日干為太極點嚟決定六親嘅。例如我哋今日咧係申日啦，日干為申，咁辰咧就係申嘅父母啦，因為土係生金噶嘛，因為辰係土，申係金，咁而家土生金，所以辰就係申嘅父母啦。卯係申嘅妻財，因為卯係木啦，佢俾申克，所以卯係申嘅妻財。跟住午係克申嘅，咁所以咧午係申嘅官鬼。然後亥係申嘅子孫，因為亥係水，申係金。最後酉就係申嘅兄弟啦，因為兩個都係金。好，咁我哋擺落六壬課室入邊咧，都係啦，睇三全。第一個係未啦，咁月咧係木嚟嘅，月木係克未土嘅，所以未係月嘅妻財，就喺呢度寫個財字。中傳話亥水。嗱，咁水係生木嘅，所以亥水生月木啦，所以亥水係月木嘅父母，就寫個父字。最後卯木同月木都係木啦，所以咧就寫兄弟，就寫個兄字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好啦，咁去到呢度咧，對於起一個完整嘅大六壬課室嘅知識咧，大家就全部都學晒啦。咁我哋而家就
試下啦，由頭開始起一個完整嘅課式出嚟。咁舉例啦，而家係公歷嘅2026年6月7日夜晚7點鐘，注冇做干支曆咧就係丙午年甲午月壬子日庚戌時嘅。而家嘅節氣咧係芒種之後2日。嗱，咁我哋而家要揾個月將出嚟啦。而家嘅節氣咧係芒種後2日，咁芒種咧係節啦。咁如果而家嘅節氣係只係到節嘅話咧，咁我哋就要揾而家嘅月見啦。而家嘅月見係午，我哋向後數一個位係巳，然後咧我哋揾巳嘅合神，巳咧係同申合嘅，咁所以咧而家嘅月將我哋就攞申啦。OK， 然後我哋起四課，四課嘅核心係我哋當日嘅干支啦。咁當日嘅干支咧喺呢度寅同子，就先寫低寅同子啦，就係咁樣啦。然後我哋揾到寅，佢嘅忌宮啦，佢係忌亥宮嘅，亥嘅地盤喺呢度，佢嘅上神係酉，所以寅上面就寫酉啦。然後酉我哋掉落嚟呢度，然後揾酉嘅上神啦，酉嘅地盤喺呢度，上神係未，所以酉上面就寫未啦。然後第三課子嘅地盤喺呢度，上神係戌，所以子上寫戌。然後戌掉落嚟，戌嘅地盤喺呢度，上神係申，所以戌上面就寫申。咁樣四課就 OK 啦。咁四課 OK 之後咧，就要用我哋嘅九種文化三全咯。第一課冇克，第二課冇克，第三課上克下，第四課冇克。四課只有一個上克下，所以呢課係元首課啦。我哋攞上神嘅戌發用。咁三全就戌申午啦。OK，咁三全都寫好啦。然後咧，我哋處理天象。嗱，大家記唔記得一開始嘅口訣咧？寅貴巳卯藏，即係話咧寅日咧巳同埋卯係貴人啦。而我哋而家夜晚7點鐘係屬於夜晚，所以我哋用夜貴人嘅卯啦。咁我哋喺天地盤揾咗卯先，卯喺呢度，我哋就喺卯上面寫個貴人嘅貴字。OK。然後我哋要畫翻呢條紅線出嚟啦。如果貴人落喺右上方嘅話咧，我哋12天象要逆報。咁而家貴人係落喺右上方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12天象係要逆報啦。貴人係一個係騰蛇，所以騰蛇喺呢度；騰蛇係一個係豬象，所以豬象喺呢度。就咁樣如此類推咧，就會排好12天象啦。然後我哋將四課三全所對應嘅天象咧寫翻上去，就會係咁樣啦。好，咁12天象都搞掂啦，跟住就係遁干。嗱，我哋壬子日咧，佢係甲辰旬嘅。咁我哋就將三全呢3個地支戌申午咧喺甲辰旬入邊所對應嘅天干寫翻上去，就係咁樣啦。然後最後咧就要揾六親啦。咁我哋六親係以日干做太極點啦。初傳嘅戌係克寅嘅，所以戌係寅嘅官貴啦，就喺度寫個官字。中傳嘅申咧，金係生水嘅，所以申係寅嘅父母，就寫個父字喺呢度。末傳嘅午係俾寅克嘅，所以午係寅嘅妻財，就寫個財喺呢度，就會係咁樣啦。咁去到呢度咧，我哋一個完整嘅課式就起完啦。咁我哋大陸人入門教學嘅起課部分咧，就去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。